者會投訴結咗婚之後可能就已經冇晒 romantic， 即係話結婚嗰日可能係 romantic 嘅頂點嚟㗎啦。係 OK， 我成日都咁講笑嘅。咁嗰日應該要表現翻，其實咁多幾百人嚟睇你嘅婚禮，你係咪應該俾翻啲嘢啲人嚟參與你嘅婚禮，睇下你點樣 care 你嘅路，或者互相 care，唔好話 care 一方面。啱，阿黃生你應該偷影啲新郎哥咁嘛，即係佢偷影翻個畫景嚟自己嘅婚禮。OK， 好好笑㗎，佢正咁上去啦，我哋嗌都嗌唔住，冇啦，我哋又唔想嚟多次，因為嚟多次冇意思。係咪？我哋影嘅係呢一啲嘢啊嘛，我哋影嘅係呢一剎那 exact moment， 就係話你點樣 care。我哋一上車落車，因為佢哋唔會望鏡㗎啦，係咪？好危險㗎嘛，咁佢哋真係要 care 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就發覺有呢個問題。咁你話港男係咪需要爭氣啲咧？喂，咁我想問下你。都講真，做得攝影啊，當然都好細心，同埋要捕捉一剎那。你有冇睇到個新娘個反應係點嘅咧？當嗰個新郎哥嘣一聲自己跳上車之後啊，咪企喺度笑咯。因為佢都知道原來呢一個部分，即係佢哋都會可能要參與過人哋嘅婚禮，都會見過噶嘛。係咪都會見到新郎哥點樣 care 佢上車落車？我哋其實呢啲喺個婚禮裏邊，呢啲都係一啲好殺食嘅鏡頭嚟嘅。因為黃生調翻轉頭問咧，我想知道，即係你咧作為一個男士，係咪一個有風度嘅男士咧？有啲咩嘢會做咧？只不過我希望自己有風度，但我唔知有幾多。咁希望我呼籲下其他嘅啲。即係你會做啲乜嘢？喂，除咗你話結婚嗰下要幫個新娘子拉條裙之外咧，譬如你日常生活你有啲乜嘢嘅地方可以？唔係話一定話要好似頭先你講話要開門先或者點樣，而係你兩個人究竟係咪真係咁關心對方，定係個結婚嘅意義喺邊度，或者將來一齊行條路係點樣？其實喺每一個細嘅動作裏邊，我哋都睇到嘅。喺一個好細微嘅一個眼神又好，或者一個互望嘅情況下，已經睇到好多嘢嘅。咁我覺得係香港嘅男士或者女士，即係可能係呢個步伐太犀利啦，快得好多時都冇咗呢樣嘢。你一出街睇下，你哋各位可以出街睇下，各位主持，你睇到香港嗰個情況係點樣嘅？冇晒 romantic 嘅嘢嘅。咁對我哋攝影嚟講係好大鑊嘅，其實。我都明你講緊啲乜。喂，咁如果係咁咧，調翻轉頭你講完啲新郎哥原來都咁不濟啦，咁啲香港嘅呼籲下香港嘅女仔又點咧？即係你見到譬如真係結婚嗰日咧，佢哋嗰啲撒辣嬌係合理啊，定係真係覺得自己係真係有需要咁樣做嘅？你好難嘅，其實都大家都會過分緊張噶啦。咁只不過話即係香港嘅女性亦都係需要注重下自己嘅儀態咯。有陣時佢哋好緊張到發脾氣，或者好猛整，其實呢啲都暴露咗喺個即係喺個婚禮裏邊，其實唔係咁合適嘅。喂，好矛盾喎！一路緊張自己儀態唔好，跟住儀態就唔好啦，咁樣樣。其實你諗下 wedding 係咩嚟先？港男港女嘅 wedding 應該係咩嚟嘅先？你話翻俾我聽啦。你知唔知 wedding 係咩嚟？wedding 係個意思嚟噶嘛？其實係咪唔係一個儀式嚟噶嘛？係咪係一個意義嚟噶嘛？你哋有冇心先？首先係咪你哋 present 嘅心嚟噶嘛？你緊張當然一定會係 OK， 但係你都要表現翻你哋應有嘅嘢啊嘛，唔可以冇晒噶嘛。咁我哋影乜嘢啊？係啊，即係嗰個 wedding 你睇到好傳統嘅，朝頭早斟茶，夜晚好似搞 show 咁樣，但係冇一種溫馨，冇一種係有啲好可能係講一啲 speech， 可能係好感人，但係你睇唔到佢兩個人哋。嗱，認真嚟講，我攝影咧就唔係話影佢哋咁正面或者影個樣咁簡單，而係希望影到佢兩個人所產生出嚟嘅嘢。嗰個化學作用啊！冇錯，呢個抽象啲，但係事實上係需要呢樣嘢嘅。我哋香港人仲有冇呢啲嘢咧？OK， 有幾多呢啲嘢咧？明白晒。我呼籲係啦，再次呼籲，希望男嘅有風度，女嘅有儀態。OK， 多謝晒阿黃先生，即係用另一個角度咧，同我哋講即係男仔女仔嘅相處之道啦。撇開話講男好講女好嗰樣嘢。1872388咧，有阿李小姐打咗入嚟嘅噃。李小姐，你好。係，請講。Hello， 冇啊，我其實咧覺得咧，港男同港女咧，其實我都覺得唔係一個好好嘅形容詞咯。係啊，因為其實基本上可能大家其實啲人諗呢啲名出嚟嗰啲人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嘅感情上面可能有一啲問題咧，佢哋先會諗一啲咁嘅名出嚟咯。我覺得其實如果你真係拍拖嘅時候，對方一定係你覺得最好同埋最你想去對佢最好嘅咯。即係你就算你每一方面，你譬如一個微細嘅動作，斟茶啊，或者
去凍啊，你會打電話去問候咁樣。其實基本上如果你真係愛對方嘅時候，你已經係做咗呢啲嘢。係啊。但係如果你遇唔到嘅時候，你係未遇到啫，你唔需要去為人哋加上一個特別嘅名字咯。我覺得。係啊。我其實就最想表達呢啲咯。其實人哋兩個人嘅事，其實任何人都唔可以去評論人哋咯。咩港男港女，你唔知道對方佢哋兩個有幾開心。其實你哋可能睇到個表面就係話，阿邊個佢因為貪嗰啲錢會同佢結婚啊，會嫁俾佢。但係你見到人哋依家有多好嘛？其實呢個係事實咯，我係會覺得。但唔係咁簡單，可能阿李小姐，因為咧係一種即係成個香港某種文化現象或者某種族群嘅個性啊，用個深啲嘅字眼，即係有一班人可能會有啲特性，佢哋原來係話又會自戀，又會拜金，又會崇尚外國名牌啊，又想減肥啊，又想人哋對自己好似公主咁，即係有啲咁嘅個性，所以就產生可能某啲字眼，會唔會係另一個角度睇，其實係一個現象多過純粹係踩人哋咧？我反而覺得係因為有一啲人佢對於其實係好似對於呢個社會好似你會覺得有啲唔公平嘅嘢，佢哋會加插一啲名號上去咁樣咯。我反而會覺得，如果大家多啲嘅包容咧，可能會好啲咯。即係你譬如你如果覺得你身邊嘅朋友係咁嘅時候，你去提點下佢，佢可能佢嗰個唔會咁大嘅影響咯。因為有時係我覺得你去俾一個名字人哋咁樣去誤導咯，其實係誤導咗佢自己，即係扣咗頂帽上去。係啊，佢自己都以為我可能係咁樣先至係啱。喂，不如咁講啊，李小姐，其實陳嘉銘正話所提出嗰啲指控咁多樣咧，你覺得你難唔難喺你身邊嘅朋友裏邊發現有嗰啲特質嘅咧？我覺得佢哋如果真係拍拖好嘅時候，其實基本上一切都唔會睇到對方呢啲嘅嘢咯。係，只會你係去到一段嘅時間，譬如你已經係個感情淡啊，而佢哋唔去識得處理個感情嘅上面嘅事嘅時候，佢哋就可能會有頭先嗰個男士提出嚟嗰個方法咯。OK，明白晒，好，OK，多謝晒李小姐。